Happy Thanksgiving！ 嗱，未到咧感恩節，但係點解係 Thanksgiving 咧？係因為今日係感謝一眾嘅金牛粉絲啊！咁好啦，我係有呢個情深説話未曾講嘅，咁所以咧，我特登嚟到 Home Game 嘅最後一場咧，今季就寫啲情深説話啦。我發覺咧，等咗幾日之後，呢度冇窟窿俾我寫嘢。哇！呢個爆咁多位嘅，好愛佢。OK， 好啊，咁我就寫喺咁我發翻嚟先。嚟到今季最後一場 home game 啦！而家咧，其實陸續 fans 咧都緊場，點解呢？因為好多人咧去排隊，去攞緊我哋嘅簽名盤啦，係啦，喺後面排隊。咁同埋咧，就係去買我哋嘅 souvenir 嘅。廣場七三三三五先生，謝謝哪位？是哪位 ？Hello。多啦，數唔曬啊！我哋今季得幾場冇嚟嘅咋？中意我哋今日啲咩先？而家個氣氛同埋班球員嘅落力程度、嗰個熱血程度、嗰個拼勁啊！喂，你覺得我哋今季打成點先？老老實實咧？超出預期啊！簡直真係好犀利啊！冇諗過呢個成績啊！嗯，嚟到今季最後一場啦，有咩感想啊？你哋？當然希望今場可以贏到啦，同埋喺季後賽可以走得更加遠，或者可以甚至可以衝擊下冠軍咁樣咯。你好啊！你係咪今次第幾次入場支持啊？第一次。哦，咁之前一路係喺電視上面睇嘅，同埋喺微博上面啊嗰啲都有睇去跟牛，因為我哋係廣東嗰邊嘅，所以話對朱重偉同埋劉傳卿都好支持。哦 ，OK， 你覺得我哋今年金牛係點樣樣咧？非常勁啊！我覺得有機會爭冠軍咯，我哋都會去支持香港金牛。係。係，唔該曬你。Hello， 你好啊！我想問一下你係。是不是第一次嚟支持？第二次。有咩推銷入場支持我哋香港金牛啊？最主要因為想多啲睇下唔同嘅，即係本地籃球咯，係啦，氣氛好好啊，好多人。咁你覺得我哋香港金牛今季嘅表現？今季其實打得都好好啊，係啦，不過可以做得更加好嘅。你們好，想問一下，你們現在是住在香港嗎？對，是的，我在香港。那为什么今天会进来看我们香港金牛呢？因为我比较喜欢朱重伟，就是我对他比较感兴趣，然后我也经常有在社交媒体上面看到香港金牛队的集锦，就刚好说有来到香港，就趁着机会来看一下，刚好是你们常规赛最后一场比赛。好，等一下会拿这个本子签名吗？会的，会的，会的。那待会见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。你哋第几次嚟支持金牛啊？第三次，觉得今年金牛表现如何？好，超强，我顶啊！嚟紧会继续支持噶嘛？好啦，而家咧陆续球迷都入紧场啦，起身。咁咧今日就系 Friday night 啦。咁咧，点解我喘气呢？因為我係由對面跑過嚟呢一度，我屋企開場啦，熄燈啦已經。三号、四号、十六、二十一、二十三、三十一。緊張完啦，好啦，休息一下啦，唔再嚟，拜拜。
走动。哇哦！我想要三分钟时间，我们要聊大家的潮，大家讲先啦。咁而其实我哋三日。尾場咧，我都做一個小 fans 啦。咁我咧陣間就要去排隊攞簽名。你睇下拍啲咩噶？你好啊 ，fans， 你係打算去排隊嘅？我哋喺公平、公正、公開嘅，所以咧，我而家係排隊尾。絕對唔好諗我會打字，我唔係呢位嚟嘅。想問下之後嗰季有冇 fast pass 賽馬？我聽聽，我咁大個人從來冇試過排隊問攞簽名，一次都冇。我最多嘅次數淨係問我媽攞簽名、家長信啫，係啦，即係手冊嗰度。所以都係我嘅第一次嚟嘅。但係有一隻買一世，點都要支持我嘅。睇咗成季喎。得啦，首先咧，我都係一個愛藝術之人嚟嘅。嗱，我都要睇下咧，手上面你畫嘅呢啲係送俾佢哋㗎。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㗎？而家有 Walker 啦、小豬啦，跟住同我同一日生日嘅董健啦、鐘姐同 Curtin 啦，跟住孫晨賢咯。OK， 嗱我知道咧，嗱今日我哋喺場裏面嘅線啦，同埋出面嘅 poster 咧，都係你畫嘅。我哋先講一講，點解會一個 idea 用揀嘅事？因為首先我睇到今日嗰個 post 之後咧，咁我寫完封信之後，因為我又唔想做嗰啲功課啦，咁我就去畫畫，跟住我畫完之後咁喺度諗緊個 background 你畫咩咁，所以就用嗰啲 marker 去畫。咁你平時畫畫咧，你畫開喺啲專業上面咧，定還是你真係有個 sketch 嘅畫？有，但係畫油畫啦。OK OK， 咁好啦，問你啦，而家嚟到暑假嘅尾聲啦，請問你暑期功課係？好啦，最後啦，今日嚟到我哋現場嘅金牛，感覺如何？最尾嗰一節好緊湊，好刺激咯，同埋最尾贏咗咧，同埋新嘅外援都好勁啊 ！Let's go move！ 我想飛啦，我想想飛啦，你睇下，著咗上身，著咗上身。你好啊，馬騮咪，你有冇飛噶？我想想飛。咁啊！而家我哋係順序揭啦，順序揭啦，逐頁逐頁就係佢哋嘅座位嚟嘅。好，我就Thank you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我可以收工。你明天頭髮要啊！我見到你遮住咗呢個樣。呢個髮型真係真係打。谢谢。好，你签名很复杂哦。我比他们写的多一点。习惯了。我写的比他们。银行的签名啊。比他们写的要多。我自己的签名都很复杂的，所以我很后悔。谢谢。Tomorrow or Sunday. Where are you going? Oh. Oh. Yeah. Seattle. Yeah, I don't like it. Thank you so much. 係咪已經成功偽造我哋呢一個球隊所有簽名咧？係啊，我漏咗一位啊。呢個人係好唔係人，佢好緊要，每一場佢都出現嘅。我係同佢一個親密嘅交集，因為我同佢猜過包紙就，我記得好似係只 Felix 啦。佢有嘅，喺第一頁啊！好啦，多謝你，草齊啦，終於嚟啊！我要 check 下先，我好驚咧，呢次
葉嗰度，係冇事嘅。你哋冇想要咧，出年嚟現場睇啦，肯定就會有噶啦。你唔係要我放俾你哋嗎？好啦，今個季好開心，可以同你哋一齊咧支持我哋香港金牛嚟緊，希望繼續可以支持香港金牛啊！拜拜。